你哋好，你哋好，週末快樂，週末快樂！星期六晚係亞洲時間嚇，好啦，咁我哋咧就想講兩三單啦。咁首先就係 update 下咧，嗰個位張慧儀咧，咪早兩日就寫鐘慧冰訪問咧，就話有啲人咧就以為嗰個陸女星嗰個陸富豪就嗰個女星嗰位五大姓女星咧係佢喎，咁佢就因為佢咁啱有一個樣子㗎嘛，真係咁張慧儀當時就話有個粉絲咧就拎張相就去同佢求證喎，問係咪佢，咁佢就非常之介意咧，就好嬲啦咁，又話會影響個小朋友嘅，你哋唔好咁樣去即係猜測啊，唔好誣蔑我，咁啊梗係唔係我啦，嗰個速食陸富豪嗰位小姐，其實唔使太介意嘅，咁你清者自清，咁其實就不過嗰個人係真係唔係幾好嘅，咁又冇咩證據，因為後尾邵尊咧就即刻回應啦，邵尊就話：喂，你叫張慧儀打俾我啦，我會親自同佢道歉啊！我話真係唔好意思啦，牽連到你。其實佢講嗰啲跡象都唔係佢啫，因為佢又冇話好多出嚟晒話自己咩唔使做都有名牌手袋生活啊，咩享受啊，又冇神隱啫。其實佢間唔中都有出鏡嘅喎，其實你睇翻啲堆埋去講嗰扎嘢咧，又話咩年代啊，又話上過內地啊、中港兩邊啊。我覺得最唔似就係其實佢講話已經揚言當時邵尊就話揚言嗰個女仔咧係同佢講就係：哎呀冇男人手足手指罅嘅，冇男人係咁啊！當時不嬲張慧儀嘅形象或者佢個人嘅性格都唔係呢啲，佢好豪爽啊嘛。佢啲男朋友都係我哋都見，即係都有承認過噶嘛。係其中一個係盧慶輝嘛。咁因為鐘慧冰個訪問佢都有講過翻佢啲前度啦。咁佢不嬲都係比較一個直率嘅女藝人嚟嘅。咁所以咧嗰個咁啊男粉絲咧攞住張相去咁樣去誣蔑佢即係假設係有可能佢咧，我就覺得完全唔會係啦。即係其實嗰件事咧，其實都呼之欲出，因為 KOL 咧，其實我上2個月我咪講嗰條片嗰時已經最大嫌疑係嗰位噶嘛。我當時仲講你嗱，佢記住澄清就係話，如果嗰個人真係唔係你咧，講開鄧生。真係要出嚟講嘅，你唔好話等我哋咧啲人就assume咗，因為你唔回應咧，好似張慧儀咁咧，你唔回應就啲人就會越講越有一啲嘅越 juicy 啊，係咪啊？咁因為張慧儀講啱嘅，佢有小朋友，咁但係咧你都要明白咧，其實呢個圈嘅玩法都係你唔係就講一排都冇人㗎啦，唔需要好嬲，即係唔需要太嬲，因為你好嬲咧，即係更加會人哋會可能。即係覺得哇反應大啲，因為真係唔係你嘛，啱唔啱啊？即係真係我哋真係，所以咧想知道咧就係而家啦，所以咧你見到阿邵尊吳家樂啲咧，其實而家唔夠咁呢有啲避忌咗啦。佢即係因為上次佢講咗呢一單嘢咧，真係好全城熱話，真係好大家全城競猜咗一排嘅，所以佢哋而家就唔係。點敢去真係爆料太多 detail 嘢？其實佢哋講都之前都講過㗎，有一啲好耐之前就唔喺呢個台，嗰陣時未開呢個台嘅，佢都講過一個男星係影帝嚟啊嘛，咁佢係趙記嗰陣時，即係嗱嗰陣時咧，因為嗰陣時嗰個迴響都差唔多，就係冇而家咁極，冇而家咁多估啲女人出嚟，就係嗰個影帝就係去嗰啲風月場所之後咧就。有人嚟即係可能佢另一半嚟捉奸啊嘛，咁鄧兆尊就好有義氣，一打電話就打俾佢，就話：喂，你幫我頂，因為佢就唔介意啊嘛，佢有3個女朋友啊嘛，咁佢可能嗰陣時都覺得，我捱義氣，我幫你咧，一個電話咧就去到頂咗，咁嗰個男嘅影帝咧就冇事啦，就因為佢鄧兆尊出嚟認咗頭，攬住條女係佢嘅咁。其實咧都係，所以嗰陣時之後咧，人哋就會讚佢話，即係邵尊個人係好直率，即係好有義氣啊！周圍講交朋友咧，就係因為佢好有義氣。咁
咁可能都反映到就係應該同呢個女星完全已經冇聯絡㗎啦，所以咧佢都唔介意去講爆呢單都幾 juicy 嘅嘢啦，咁俾人哋講咗一排，仲牽連到一啲唔關係嘅女人喎，即係女星咁啊搞到好多猜測胡亂猜測啦，咁所以咧我相信咧嗰次就呢件事之後咧，佢哋兩個就比較口密啲，即係唔想話喺個台度再講一啲避忌咗少少啦，費事爆料就因為好多人真係估到嗰位係多數係嗰位啊嘛，咁佢哋就決定封口啦，係啦，費事陣間咧揭人咁多私隱咧，就好多傳媒去怪佢，或者嗰啲人會怪佢咯，類似啦，咁即係嗰啲主角話可能話哇，即係你攞個嗰啲嚟做題目啊，咁啊佢哋怕啦，可能怕就記啲人哋嘅私隱，咁啊都 OK 明白。咁但係咧我第二單咧就係我覺得都值得提下咧，就係咧全民造星啊，你有冇睇下佢而家選咗一紮出嚟啊？嚇，即係開始海選緊啦嚇，呢一紮即係其中一部分嘅，就初頭佢話仲有幾日，即係仲有不斷，仲有其他㗎嘛。咁佢選99個出嚟啦，咁啊終於就真係開始啦，話年尾開播啦。根據個訪問咁啊，即係訪問花姐啊、強尼啊啲咁樣啦。好事啊，我覺得即係之前有啲迴響就話，哎呀又搞啊，冇乜新鮮感啊咁。咁好難嘅，你好難話成日，因為個娛樂圈就係有一啲而家冇乜天王啊成咧。如果有啲你捧極都係未上到嗰位，咁你自然就要再發掘一啲咯。所以我自己感覺就唔係咁樣睇咯嚇。咁講翻我自己，因為點解成日咁中意提嗰啲咩比賽啊、歌唱嗰啲咁樣咧？試完，因為我細個咧就成日玩呢啲嘅，我係喺香港讀嗰啲傳統學校，即係着旗袍嗰啲咧。當時啲女生咧就係冇乜話真係出嚟可以表演啦。咁我細個係玩朗誦啊，玩下啲唱歌又即係都唔錯咁樣啦。後尾中學就成日要上台唱歌，即係做一啲譬如 drama，佢始終有啲歌要配合噶嘛。咁細個咧我就中意做呢啲嘢啦，咁直至嚟咗呢度咧外國啦，咁都有成日玩嘅，即係好後生嗰陣時玩下啲歌唱比賽啦，又係好似香港嗰啲海選咁樣啦。有一啲咧就係私人大嘅卡拉 OK 舉行嘅，有一啲就係你錄咗歌俾佢聽，你入咗圍咧就叫你喺個 cruise 度做一個 contest 啊，做一個比賽嘅，即係喺啲船河下。咁另一隻其實我隻都有玩過嘅，有入晒決賽啊！即係有一啲由候補又俾我入到啊！咁我覺得我經驗係好好啊，好刺激嘅。即係我哋嗰啲唔係話要求話名次，因為我自己做正職就好中意我份工，我唔會諗過做歌星，只不過係諗住一個係 performing 嘅感覺咯。對我嚟講係 performing，即係多數係想人哋中意嗰首歌，我又好中意唱，咁咪想當係大家分享咁又。可以聽下好多人嘅評價批評啊，其實好開心。即係嗰個你唔會自己獨自陶醉咯，變咗係你好似係有一班人去聽完之後咧，你又知咩知啊 Joe Giga 嚟，即係有咩唔好啊咁或者有咩佢哋係覺得，因為你自己嘅角度梗係覺得自己冇問題啊嘛。但係如果你俾人哋去聽，或者人哋就講嗰啲係中肯啊，俾一啲第三者去睇咁。就睇到一啲角度係我哋自己本身唱歌嘅人睇唔到嗰種嘅問題，或者係好有唔好，亦都好多嘅，因為主觀噶嘛。其實歌聲嗰把聲啊，覺得你唱得靚唔靚，即係好主觀嘅。我哋嗰啲做唱歌即係參加比賽啲人咧，我印象深刻俾我一個評價咧，就係以前咧就唱完之後咧，有個女仔咧，我就唔覺意聽到喺我行開嘅時候咧，咁嗰個女人都係啲歌唱老師嚟㗎啦，多數係佢話：哎呀，佢唱歌係幾好，但係咧，因為我唱容祖兒嘅嗰陣時就係咁，佢話你張惠妹又唱過，容祖兒又唱過，我多唱那英啦，我都會唱啲即係比較
激昂啲高音少少嘅歌咧，即係挑戰大啲嘅咁。佢就話我一個評語我都講得好特別，第一個我啱我覺得佢咧唱高音嘅問題就係佢有少少用咗個喉嚨唱，咁即係佢就我就覺得好深刻咯，因為原來自己都唔覺得個問題嘅，因為我哋又係本身都係中意用丹田唱歌啊，即係你高你上高音嗰啲或者即係要好長氣嗰啲嘅張敬軒嗰啲咧，你一定要係用丹田㗎啦，永遠都係咪？即係你用慣咗咧，就好似係咁，但係你好多問題自己係唔留意㗎嘛。我其實應該避。因為我最得咧，即係以前讀中學嗰陣時咧，我哋有分中高送你入去讀合唱團嘅 choir 嗰陣時咧，高音、中音、低音咁樣，我一定唔係最高音嗰隻，因為佢個先生佢每人你要去示範，我係中音嘅，就係咁樣啦。所以所以我自己覺得嗰啲唱歌比賽咧係好好玩，譬如啲全民咁，以前我哋嗰個年代你星夢啦，跟住即係大台就係星夢啊。而家就中年好聲音啊！即係呢啲歌唱比賽其實係好好玩嘅，即係你唔好諗話嗱，比較感覺譬如中年嘅呢就係佢哋我唔係特別覺得係可以做到個 expand 到個佢哋個型，即係嗰個出知名度。不過譬如話可能譬如嗰啲咩星夢啊，同埋咧即係對於我自己咁樣睇翻個樂壇個需要咧，就比較容易啲發掘就係即係傳聞啦，或者係啲星夢嗰啲，即係希望佢仲搞啦嚇，即係星夢會再搞多，因為佢其實都好有炎明熹啦，有詹天文同埋姚焯菲，點解會咁鬼 mixed up 咧？因為初頭我哋嗰啲中意唱歌咧，就好中意炎明熹嘅。佢嗰啲把聲咧，你睇佢做綜藝咧，你會覺得我本來麻麻地佢嘅，但係自從睇佢上綜藝咧，好可愛咯。我覺得佢即係除咗唱歌，而家就好中意唱佢啲歌啦。因為佢嗰啲歌咧，佢又上到高音啦，同埋又比較 soft 嘅佢把聲。同埋唔似佢個零年齡咯，佢得個10幾歲，但係佢把聲係好即係佢好上到去唱一啲好感情嘅歌咧，好需要感情嘅歌咧，佢係充滿咗嗰種感情，好有經驗咁啊，好似話人哋話笑MC 啊，就話因為但 MC 唔同嘛 ，MC 佢蒲慣噶嘛，佢不嬲都好多女噶嘛，佢唱情歌慘歌咧，好容易投入到噶咩？佢又好有即係好細個出嚟 rap 啊，喺加拿大就已經係有女朋友啦，即係佢自己都話佢自己都有女朋友，都多女朋友噶嘛都。咁但係譬如嗰啲 A0嗰啲，好似係炎明熹或者因為姚焯菲都係而家係 A0嚟啊嘛，佢話係。咁姚焯菲就比較 baby 啲啦，即係比較係可愛嗰啲人哋而家都話俾個名叫國民女神係嘛？咁詹天文我就覺得佢直情係好好咯，佢把聲係非常之靚。如果佢個因為而家佢讀緊大學都有捧，而家無線見詹天即係見炎明熹走咗咧，就積極咁捧呢兩位啦，就多好多出鏡啦。其他嗰啲咧我就唔太熟，就唔想講啦，因為唔係冇乜嘢太熟嘅話咧，就唔想放一啲流嘢出嚟。即係我已經唔想亂咁噏啦。我知有一啲台咧，佢哋好似即係唔知嗰啲都亂咁噏啲嘢，咁我又唔費事啦嚇。anyway 冇乜研究嗰扎，其他嗰啲咧都應該係幾好嘅。如果星夢其實嗰幾個 finalist 嗰啲咧都係唔差先入到去嘅。嗰陣時咧我都幾諗嗱，你睇下其實佢都要大台成功啦，都炎明熹係中國都上，但係而家就傳佢咧。其實你有冇最新消息？我就一排睇新聞咧，就話佢簽咗 Sony 嘅喎，簽咗 Sony。咁我但係而家又冇咗啦，冇咗呢個傳聞啦。咁我都想證實佢咪咯，因為都係好肯定佢係走，所以先雪藏佢嘅決定唔續約。其他嗰啲咧，其他嗰啲都仲喺大台咧，就我覺得都可以發光發熱嘅，假以時日咁。因為佢仲咁細，仲有好多個形象，好多摸索，好多塑造到唔同嘅。因為你本身你個樣都會變添啊。其實你10幾歲同你20幾歲，你照下鏡。
都完全唔一樣啦，啱唔啱啊？可能係你即係嗰個小心你都，如果你信嘅咧，你啲 bone structure 咧，其實都會隨住年齡有少少變化噶嘛。咁所以你個可塑性會好高咯。點解話做全民一定係好事咧？你做多屆全民咧，你捧一啲有可塑性高啲嘅，可能他日會成為巨星，或者你發展唔同嘅，好似阿花姐訪問都話啦，你係唔係講緊歌藝嘅，係講緊可能做幕後啊，第時會發掘到可能做作曲作詞啊嗰批，你都可以去捧到一紮出嚟嘅。跟住有啲可能做到節目啦，做到幕前演出啊、電視電影啊呢啲啦，嗱你睇到其實成功例子都多啦。你睇 MC 而家拍埋電影啦，係咪？係咪啊？其實佢初頭嗰個出嚟嘅形象都有批評，不過我就係成日都講，我覺得你有人批評咧係一件好嘢嚟嘅。如果冇人講，真係如果冇人去留意你啦，即係證明你係冇新聞價值。其實你做呢個圈咧，都係你有啲越早接受人哋嘅批評咧，對你嗰個腦咧會仲好啲咯。就算做第二啲行業都係啊嚇，即係你寧願早啲跌一跌，咁可能咧你會成長會 boost up，即係加速你成熟啲啊，成長啲啊。好坦白講，例如啦，你睇翻咧 MC 咧呢幾年，其實佢啲訪問係叻咗嘅講嘢，佢一定係有人叫佢教佢點樣去表達佢，人哋訪問你點樣講，點樣去。以前我哋咧睇開有啲新人嘅訪問咧，我覺得佢哋哇有冇人教佢講嘢？即係咧，例如洪心怡咁咧，我覺得又係新人嚟，一睇就知講嘢係唔識得嘅，即係。好幼稚啊！即係衰啲講就係，即係你其實你22歲唔應該再咁幼稚，即係都唔係好細啫喎。嗱，但係話我就話嚴明熙嗰啲係可造之才咯。佢10幾歲但係行出嚟，我覺得佢呢啲係整定食呢行飯嘅呢啲人。我唔知即係有冇人會反對啦。佢哋出嚟嘅時候講嘢係好，觀眾係會有正評嘅，好多都係正評嘅，係好笑啊，同埋覺得你好 cute 啊，好可愛，好得意啊！佢哋嘅形容詞或者佢哋講嘢係令你好舒服，唔會覺得你哇好似好 raw 啊！即係我哋中文叫做好似好生硬係咪啊？唔係定係好似啲太過直啊？因為其實你做娛樂圈係你要俾人哋感覺，即係你係講嘢得嚟講直情直到得嚟，要收息，最好就懂得下收息去吸引得有啲觀眾緣啦。咁所以點解我哋成日話你阿撒嬌嗰啲咧？我哋係成日想睇翻啊！如果係捧到一啲好似而家阿撒嬌咁出嚟咧，都仲好有賣座力啊！你去見到而家中國佢都好多嘢都揾佢哋做啊，因為即係此其一啦，個樣 keep 到，身形 keep 到。第二就係佢哋由出道到而家咧，嗰個觀眾緣都係好好嘅，因為佢哋行出嚟講嘢，佢哋好識得去吸引，同埋佢講説話係，即係因為佢講實真係唔會絕少係亂噏嘢咯，即係講一啲嘢係唔能夠即係咪會有一個小反感嗰啲啊？唔能夠吸引到啲觀眾覺得你哎呀好好睇啊，即係好靚好形象好啊，出嚟你睇你作品，因為之餘咧想嗰啲人譬如俾機會你咧，有時都好多觀眾又好緊要喎，好似巨魚英皇佢而家都捧咗一紮，可以冇自己嘅 character 咯，就係最衰有而家啲靚仔靚女行出嚟。歌星其實有啲係好多都唱到咯，但係冇一種嗰種魅力咧，係要特別某一啲藝人身上先有嘅。呢個就唔係可能真係天生嘅。即係我諗，所以話有啲話靚妹有啲都有已經睇到嗰種特質喺度，因為即係整定係食呢行飯啊，細路仔嘅時候。但係其實係有得去 overtime 去執嘅。咁完全係咯，所以就話你捧越細個去參加呢啲咧，你係越容易慢慢可以俾機會你成長，同埋如果你係 full time 因為食呢行飯咧，咁你會可以擺全個心機時間去
投入呢個娛樂圈呢個音樂嘅圈去拍一啲好嘅 MV 啊，改下把聲啊，或者PR 或者形象嘅話，會幫你執下比較係討好觀眾，係好討好嘅，令到你一個 tune 你慢慢去執，慢慢去，因為時間還多的是啊！你哋咁後生，又咧後生仔後生女咁，非常之闊啊！嗰個可塑性會非常之長，同埋如果基本上，所以而家全民做錄咧係絕對係都係好事嚟嘅，即係你話新鮮感其實冇話新唔新鮮感嘅。對於即係其實廣大觀眾佢哋都係因為嗰啲人人都係唔同人嚟嘅，點會冇新鮮感啫？即係參賽者佢唔會話叫翻 MC 出嚟參加㗎嘛，即係或者叫翻阿 Mirror 出嚟參加，但係基本上係即係你係唔同嘅面孔又唔同，完全都唔同嘅 background 又唔同嚇。所以點都係有面孔上一定俾到大家新鮮感嘅。只不過你係希望多嗰啲平台咧，我希望我係自己贊成，就係俾到一個多一個機會你哋去，因為而家都話900幾個係嘛，即係海選99個，就真正係選一啲有潛質嘅新人咯。走一啲有潛質，係唱得或者又做幕後又得，或者做幕前第時都得。嗰種新鮮，我反而諗係會令到嗰個連影壇啊，你做劇啊嗰啲咧都會有一啲新血多咯。即係又係講啊，例如MC 而家都做咗幾套戲啦，都唔差啦。嗰套咩我談的那場戀愛嘛，都上到差唔多係男2定男1啊，嗰個位都係。咁值得係好事嚟㗎啦，因為而家另外有一啲女譬如綜藝又係啦，嚴明熙上去中國拍嗰啲綜藝咧都係好受歡迎㗎。咁淨係例如而家你嗰啲咩浪姐啊嗰啲咧，即係都係一啲揾翻咧香港嗰啲女歌星女明星上去咧，都係發展到即係有一啲唔同嘅面孔。譬如你內地，佢而家邀請好多香港嘅藝人上去啦，咁俾一啲多啲發展嘅機會，咁造就咗我哋唔係淨係睇內地 show 咧，淨係睇到內地人咧，就係睇到一啲佢哋邀請一啲香港嘅藝人上去啦，咁上去又唱歌跳舞啊表演咁，好好咯，我相信呢個對成個圈都係幾好咯。就當然你話批評。梗係有一啲負面啦，譬如啲 hater，我又唔會諗佢哋 hater，我諗佢哋可能真係工作壓力好大，你唔通你翻嚟鬧老細、鬧老婆、鬧老公咩？即係你梗係可能有啲當平台係發泄嘅啫。你話係咪 attack 咁睇你點睇咧？唔使睇咯，我諗即係唔使睇太多，即係唔使理太多，咪有得人哋講咯。都係初頭嗰句咧，你有價值，有人睇你傳聞咧，先至有人批評。如果冇人睇咧，因為其實咧雲啊，好多我諗你哋都冇印象，我自己都而家都諗唔起啦。其實有好多不同類型嘅大小歌唱比賽咧，係無線又好，第啲台又好，亞視又好，乜都一係搞過嘅。但係搞過呢啲咁嘅 show，但係冇人講嘅喎。點解啫？你都諗到啦，係因為冇一切冇乜人睇咯，或者冇乜人睇完之後冇乜感覺，冇乜中意，所以就唔講。咁我成日會話，即係有 noise 係其實係我睇得係正面嘅，我諗嘢係比較係好過你唔講，有批評好過冇批評，係啦，即係你好難話你做一樣嘢係100% 嘅人係 buy 㗎嘛，你唔係去諗呢一 part 㗎嘛，你要諗係個 benefit 係對於成個香港亞洲嗰個區嗰個捧一啲樂壇新力軍出嚟啊嘛，諗緊係即係俾一啲係多啲嘅選擇俾啲觀眾啊歌星啊，因為你哋如果好憎嗰批歌星啦，例如我知道某一啲人係好唔中意我身邊啲朋友咧係好唔中意某啲歌星嘅，咁你咪有一啲新嘅歌星咪要走出嚟咯，咁可能你唔中意聽即係佢哋話我而家唔中意聽歌啊，香港即係有啲評價就係我中意韓國、台灣啲，因為香港啲歌唔好聽。因為可能只不過你唔中意而家嗰某啲歌嘅歌啫，但係如果你有一啲新人捧出嚟啦，咁或者下年你會中意嗰個歌星唱嘅歌咧，
即係嗰個新人嚟嘅喎，某某大 show 捧出嚟嘅，選出嚟嘅選秀出嚟嘅，咁係咪好好玩啊？係咪啊？係啊，咁係咯，我係諗起啦，唔係咯，我以前海選都係咁樣，我諗翻我現後生啲去，即係一個大禮堂咁，去俾你任坐嘅，一啲觀眾位1000幾百人，係一個大嘅商場舉行嘅，去一啲海選係不設入席嘅，你都要坐低咁啊，咁你就唱咯。當時真係先至知你入唔入圍㗎嚇，好似係喎真係，定係死啦！記唔記得嗰陣時有冇聽我錄歌嘅咧？咦，好似都有嘅，都因為得個30個定40個咁上下就係。咁你一聽到你就喺嗰度海選嘅，成大個禮堂咁樣。咁所以呢啲歌星咧，其實你又可以訓練膽量啦。如果你去全民嗰度，你有咁多嘅評判去當場佢可能會俾意見你啊，批評你啊，咁其實幾好玩嘅呢件事。同埋一嘅喜訊咧就係好開心咧。我唔知咧，你有冇嚟嗰度咧？之前有啲咩冇去噶嘛？花姐就諗住，即係退下來就俾啲第二啲去訓練，就唔喺入邊嘅，唔喺個評判團入邊嘅。今年咧佢就翻嚟嘅。回歸咗花姐歸位嘅，我就好期待咯。呢一 part 就係好期待佢係點樣好尖酸刻薄，可以一針見血咁樣講嗰啲參賽者嘅嘢，好同壞都講嘅，係啦。咁呢啲亦都係賣點咯，會人哋中意睇一班評判點樣商量或者點樣去睇咁。我就比較唔係好中意星夢，就係我話真係太有時唔係星夢，我即係譬如你覺唔覺得譬如即係中2、中3啊，或者中1嗰啲 show 之前，而家仲好似怕醜咗添啊，因為佢俾黃海芹去做評判，唔係好夠，即係太氣得滯咯。但係你衝嚟嗰輪比賽，如果你真係想佢真係有一日上到紅館度上咁多幾萬，係唔係應該直啲嘅咩？即係講嘢真係直接啲，話佢咪話佢咯。俾得你做評判，就係俾一個權利你去批評佢，去評論佢。其實你評論都可以唔需要係人身攻擊噶嘛，但係你可以用嗰個説話嘅修飾係你唔需要佢，但係亦過於客氣係講完等於冇講啊！真係係咪啊？我上乜上嚟啫？我上嚟就係想聽一啲批評，講意見，聽意見。我唔係自我陶醉喺度，自己喺度，永遠梗係你家人身邊啲人唔敢去特別去講你有幾唔好㗎，多數。但係你出去啦，真係 public 啦，上去 broadcast 啊，俾咁多觀眾 TVB 上到，就係一個平台俾你去聽一啲你有好嘅地方，有唔好嘅地方，各樣嘢啦。咁係非常之好，所以阿花姐咧，嗰時講笑佢嗰個。佢嗰日前2日個記招咩咪講話，如果你入唔到選，咪可能係你個樣差啲啫，咁差啲嗱我咁即係嗱呢樣都可以係一個問題㗎，係啊，你諗下而家捧出嚟嗰啲都個樣都咁上下㗎嘛，你姚焯菲嚴明熙嗰啲都 Q 㗎嘛，MC 就 OK 啦，即係都係譬如洪家豪而家化咗妝做晒形象之後。都好，都係形象都係需要㗎，即係外形都係有分別㗎嘛。你 fans 睇嘅都需要去 focus 去做，去執下㗎個樣。所以我覺得呢啲咪係批評好咯，即係呢啲就係對你對件事好咯，即係唔係攻擊你咯，而係為咗你嘅星途嘅着想，佢會建議你或者講一啲嘢。我覺得咁當然可能你呢啲譬如中2、中3，你好難話係咪你個樣唔麻麻地，佢梗係唔會咁講一啲，因為唔係樣貌歧視。你話你，我諗係多數係佢嘅 focus 係可能係但係我諗只有個人已經覺得啦，有少少 feel 啦，就係有時佢哋唔會話係好直接咯，唔敢好直接，好似 mild 就咗之後，即係可以好溫和咁樣咯。可能佢哋唔想話 hurt 到佢啊。咁但係如果你而家唔 hurt 佢咧，佢第時夾硬咁樣話自知走去出首歌咁，亦都冇人聽。好啦，我今日係講住咁多啦。
大家週末快樂嚇，拜拜。